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的神。今集呢，諗住過去上環食一間叫881包店，暫時全香港有3間分店。事緣有位前上司專登同我講，佢話喺旺角食咗一間包店，嚴重被低估，想我幫佢平反。講到咁，咦，原來我公司附近有咗一間，佢就喺上環嘅永樂街，眼前呢，就到咗永樂街啦。響入去嗌嘢食之前呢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千祈唔好飛廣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先。Top One 係鮮肉馬蹄包，我對馬蹄就冇乜興趣。至於其餘嗰兩款嘅配搭都唔錯，咁我就決定嗌42蚊個餐試下啦。要麻辣啦。麻辣。攞走。食埋咗豆漿。小食揀一個啊，唔該。哦，好，咁啊，小食揀花生。好啦，話咁快呢，就返到公司，點都好過喺現場立食。袋入邊有4個包啦，就1大3細嘅份量，對於我嚟講呢，就絕對足夠。驚死你唔飽啊！仲有個茶葉蛋，就咁睇個包嘅形狀呢，都唔係好靚仔，未必會覺得入邊好好食。咁入邊個餡呢，又真係做得唔差，起碼我食到好多肉汁。同埋我叫咗嘅麻辣味呢，佢就唔會搶咗個豬肉味。呢個餐仲有滷水花生餸，即係食落去腍腍地、鹹鹹地，用滷水浸過，再加埋呢隻標準質素嘅茶葉蛋，雖則所有嘢唔係話好好食，但42蚊夾雜咗咁多嘢，性價比我認為算係咁。差啲漏咗個豆漿冇講，佢係無糖豆漿。所以飲落去呢，係只有濃濃嘅豆味，其實冇加糖咪仲好，起碼飲到原本嘅豆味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唔好飛廣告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